又係間別墅靚景嘅溫馨三房。我哋呢個單位係萬象郡2期91平方嘅3房1衛啊。咁佢係一個全新裝修好、未住過嘅單位，大廳開間去到3.3米嘅。呢邊咧親客廳連貫，呢個係一個飯廳位置。佢入門咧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做咗一個3段式個設計嚟嘅。咁我哋一字形嘅廚房，連埋我哋生活陽台一齊做埋噶啦，空間咧係比較大嘅。跟住睇翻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休息區，呢間係一個客房。客房咧同樣都係一個別墅景觀啦。其實呢間房3個房間都係睇翻別墅景觀嘅。跟住咧睇翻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大房間啦，可以擺到米八床嘅。呢個2個方嘅窗台啦，睇出去咧睇正晒我哋呢個景觀嘅，超級舒服嚇。佢係一個中樓層嘅個單位嚟嘅，咁佢呢個樓層咧更接近我哋一個景觀別墅景觀嘅，超級舒服嘅。呢間係一個剛需型嘅單位，咁你只需要俾10萬蚊嘅首期，月供去到3000蚊，你就可以入住啦，完全係冇壓力嘅。咁如果你想玩呢一片區嘅單位嘅話，直接就可以玩三鄉本土軍仔就 OK 噶啦。